啦。而家嚟咗呢度尖沙咀山林道，行到呢度對面就係啦，瓊林閣呢度啦，2082 Poppy Hair Salon。剪完頭髮啦，靚唔靚啦？哇，好斯文喎！我整翻啲音啊，哇，好正喎！正唔正先？靚唔靚啊？咁嘅角度睇，我覺得好靚啊，好似劉海咁啊！O 唔 OK 先？我剪完髮啦，O 唔 OK 啊？靚唔靚啊？有最主要剪翻啲音啊，因為啲音我之前自己剪衰咗，咁我揾我髮型師幫我剪到啲音係嗰啲界位剪翻啱啦。